OK， 大家好，咁我哋繼續就講 error 嘅部分啦。咁上條片咧就講咗 sigfig 啦，同埋 decimal place 嘅。咁今堂咧就正式落到去我哋嘅 estimation， 即係我哋嘅估算啦，同埋量度嘅部分啦。好，咁我呢度咧先俾個例子俾大家先下。好，呢度咧我有筆間尺。OK，呢筆間尺咧就係我當咗咁先啦。然之後我上面有支筆。OK， 我呢度有支筆喺上面。OK， 好啦，咁呢筆間尺咧就係用嚟做乜嘢咧？就係用嚟量度呢支筆嘅長度嘅。咁呢支筆咧嘅長度就應該會係我哋嘅呢個位啦。OK， 就係我哋嘅呢個位啦。好啦，我想問大家個問題就係，如果你支筆係去到呢度嘅話，你會覺得呢支筆會係幾長咧？即係齋用把間尺嘅角度嚟睇嘅話，我哋會直接當佢係23 cm 係咪？點解你會當係23 cm 嘅？係因為呢支筆佢嗰個長度係停留咗喺23同埋24 cm 中間呢個區域嗰度嘛。OK， 咁到底我哋點樣嚟判斷到底我哋攞23呢個數值啊，定攞24 cm 嘅呢個數值咧？咁就梗係睇下佢近邊面多啲啊嘛，係咪先？好啦，咁呢筆間尺係咪？唔係呢筆間尺，呢支鉛筆停咗呢個區域入邊，好明顯呢個區域係細過呢個區域噶嘛。OK， 即係佢近23 cm 嗰個區域多啲噶嘛，所以我哋咧就會當咗呢一支嘅鉛筆係23 cm 啦。OK， 嗱呢個係好 basic 嘅 concept 嚟嘅，get 唔 get 先 ？OK， 如果你 get 到嘅話，我就繼續落去噶咯喎。但係你當係23 cm 啫，呢支鉛筆佢真實嘅長度係咪真係23 cm 咧？我想問大家，其實唔係嘅喎，因為佢雖然你當要係23 cm 啫，但係呢一度即係佢嗰個長度同埋23 cm 嘅呢一個部分，其實係有個誤差喺度噶嘛，有個 error 喺度噶嘛。OK， 你只不過係四捨五入將佢當咗23 cm 啫，所以任何嘅 measurement，OK， 任何 measurement 包括你 science 即係你 IS 做嗰啲所有嘅實驗，任何嘅 experiment 你隻肉眼睇嘅measurement 都一定會有誤差嘅。OK， 一定會有誤差嘅，所以我哋 that's why 我哋就要學呢課就係咁解啦。OK， 咁今課咧就主要係 focus on 呢啲嘅 error 係點樣計出嚟啦，同埋點樣形容呢啲 error 出嚟嘅。OK， 好，咁咧我哋就繼續落去噶咯。好啦，假設我呢支筆今次唔係停喺度啦。OK， 我重新畫過先。今次我支筆咁樣嘅，今次我支筆我長少少啦，我長少少去到呢一度停低。OK， 我去到呢度停低，咁樣你又會當佢23定24咧 ？OK， 咁咧你都係憑感覺嘅啫，你都係憑感覺到底我呢支筆係近23多啲啊，定係近24多啲咧 ？OK， 你憑感覺嘅啫嘛。咁你感覺上係應該會近24 cm 多啲噶嘛，所以而家你又會當係24 cm 咯。OK， 咁問題就嚟啦，到底我哋有冇個標準去定義呢支筆到底應該係幾時為23 cm， 幾時為24 cm 咧 ？OK， 即係話換言之，我嘅意思係咩意思咧？即係話我哋中間呢度係咪應該有？sorry 啊，我哋呢度呢個界限入邊 ，OK， 呢個範圍入邊，中間係咪有條界斬開去到定義邊一度係屬於23，邊度係屬於24嘅咧 ？OK， 好啦，而呢一條界我哋就會係幾多啊？23.5啊嘛，即係取23同24嘅呢個中間位OK， 我哋就叫23.5 cm 嘅。OK， 係啦，23.5 cm 嘅呢個界就係。好啦，咁呢個界點樣去定？佢點樣去計出嚟咧 ？OK， 就係我哋呢一課探討嘅話題啦。OK， 咁我哋咧就帶出一個新嘅概念，叫做 maximum absolute error 啦。OK，maximum absolute error。好啦，呢個 maximum absolute error 係咩意思咧 ？OK， 就係當我一支筆，OK， 我支筆停留喺
即係呢條藍色線嘅左邊任何一個位置，只要佢唔係太過就得㗎啦。OK，只要佢停留喺藍色偏左少少嘅位置，我就會當佢係23 cm。OK，咁呢度已經有個 error 㗎嘛？呢一個我哋叫做 absolute error。OK，呢個叫 absolute error， 即係話呢支筆真實嘅長度同埋你量度嘅嗰個數值 measured value 嘅差距，我哋咧就叫做 absolute error 啦。OK， 得唔得？係啦。咁 maximum 係咩意思啊？想問大家。係啦 maximum 嘅意思即係最大咁解嘛。係啦，最大咁解。OK， 好啦，到底我呢支筆嘅最大誤差可以係去到幾多咧？係即係呢個 case 入邊係啦。咁我咪一直咁褪咯。OK， 如果呢支筆佢係再長啲嘅 ，OK， 再長啲，咁個 absolute error 係咪繼續大咗啊？因為你嗰個嘅真實嘅長度同埋你度嗰個 value 嗰個差距係更加大啊嘛。大到去幾時啊？大到去就係我呢支筆我撞到呢條嘅藍色線嘅時候，就會為之係最大啊嘛。OK， 我查翻呢啲嘢先。OK， 而家呢個情況下，我嗰個嘅量度同埋我實際嗰個長度個差距係最大啊嘛。OK， 所以呢個就係你嘅 maximum absolute error 啦。OK，maximum absolute error 啦，得唔得？好啦，而個 maximum absolute error 點樣計出嚟咧？就會係我哋嘅 scale interval 除以2啦。OK， 除以2。好啦，咩叫 scale interval 咧？ scale interval 嘅意思係指緊你呢把間尺每一個單位相隔緊幾多，咁而喺呢個情況下，你一格係20、21、22、23啊，即係每一格係相差咗1個 cm， 所以喺呢個 case 嘅情況下，個 scale interval 就係1個 cm 啦。而你將呢個1個 cm 代翻落呢條公式嗰度咧，你就可以揾到我哋嘅 maximum absolute error 係等於呢個1 cm 除以2嘛，咁即係話係0.5 cm 啦。OK， 0.5 cm 啦，即係話我呢支筆喺呢把間尺嘅量度嘅情況之下，我度到 OK， 我度到嘅最大誤差最多都係 0.5 cm 嘅啫。會唔會有 0.6 cm 啊？唔會，因為如果你過咗一條界嘅話，我就唔會再當係23噶嘛，我會當係24噶啦嘛，係咪先？因為呢支筆個長度已經係接近過24多過23啦。OK， 咁而呢一度就係我哋嘅新嘅 absolute error 啦。OK， 如果呢支筆佢過咗一條界嘅話，呢個嘅區域 OK， 呢個區域就係你嘅新嘅 absolute error 啦。而呢個 absolute error 一定咧係細過 0.5 cm 嘅。OK， 因為呢度23.5啊嘛，呢條藍色線23.5，咁你再過啲咪真係細過 0.5 cm 咯，得唔得 ？OK 嘛？好，咁講完 absolute error 同 maximum absolute error 啦，咁咧我哋咧就有多少少嘅名詞去俾大家去記嘅。OK， 我查翻啲嘢先。好啦，喺呢個23，我繼續查翻啲嘢先啦。喺呢個嘅23同24 cm 嘅中間，我畫咗一條界線去定義23同24啦。咁喺前面我亦都係應該有條界線去定義22同23噶嘛。OK， 咁呢條界線亦都係啦，喺22同23中間畫條線，呢條線咧就係22.5 cm 嚟嘅。好啦，咁你會見到啊，喺23呢個區域入邊，我無論支筆係停喺邊一個區域都好 ，OK， 支筆畫得有啲樣衰啊，再畫過先。無論我停喺呢個呢度任何一個範圍都好，我都會當佢係23 cm 嘅 ，OK， 即係無論停喺呢一度
我無論停喺呢一度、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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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度 ，OK， 呢度都好，我都會當係23 cm 嘅。OK， 因為4 cm 入嘅話，我都會當23 cm 啊嘛。OK， 所以我哋就會見到啊，喺呢個嘅間尺入邊咧，係應該會有個範圍。OK， 咁而家範圍好明顯就係呢度啦，有個範圍一個 range 去區分22、23、24每一個數值。OK， 應該有個 range 去區分每一個數值嘅。好啦，咁而呢個數值係點樣計出嚟咧 ？OK， 呢個 range 係點樣去表達出嚟咧 ？OK， 就會係由兩個嘅數字去夾住中間嘅一個嘅actual length 嘅，即係呢支筆嘅真實嘅長度。OK， 應該會有個 range 去夾住呢把間尺嘅真實長度嘅。OK， 好啦，咁而呢兩個數值會係乜嘢咧？喺呢個情況就係22.5同23.5啦。好啦，但係呢個22.5同23.5係點樣得出嚟嘅咧？就係依靠我哋嘅 maximum absolute error 啦。OK， 好啦，喺度寫下。好啦，當我哋嘅度到嘅value，OK， 度到嘅 value。咁而家呢個情況下，如果支鉛筆係真係停咗喺呢度嘅，係真係停咗喺度嘅，咁我而家度到23啊 ，OK， 即係度到23啊。咁呢個咧23 cm 咧就係你而家呢個情況下嘅 measured value 減翻我哋嘅 maximum absolute error 啦。OK，maximum absolute error 啦。咁而家係0.5啊嘛 ，OK， 就會得出我哋嘅22.5 cm 啊嘛。咁而呢個22.5 cm 係咩嚟㗎？知唔知？咪即係呢條界咯。OK， 咪即係呢條界咯。好啦，而呢條界我哋有個名俾佢嘅，叫做 lower limit， 最低限值。OK， 即係下限咁解啊。OK， 咁所以 lower limit 咧就係擺喺左邊啦，而我哋嘅右手邊咧就係 upper limit 啦。咁而 upper limit 其實同lower limit 嘅計法係有啲相似嘅，只不過你將個負號變做加號就得㗎啦。OK， 呢度變做加號嘛。OK， 咁就係23.5啊，而呢個23.5就係呢條界啊嘛，呢條嘅界。OK， 呢條嘅界，所以咧呢度咧就 upper limit 啦。OK，upper limit， 呢個就 upper limit 啦。OK。好啦，未完喎，未完。OK， 嗱，點解未完咧？我就想問下大家一個問題啦。如果呢一支筆佢冇，即係佢唔多唔少，佢真係啱啱好掂到22.5嘅呢條界，咁到底我哋會當佢係22定係23 cm 咧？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啊 ？OK， 嗱，咁其實咧，我哋會當佢係23 cm 嘅。點解啊？因為根據我哋4捨5入嘅話，22.5如果我要取近電值於呢個位嘅話，我係咪要4捨5入？即係呢個5係要進位噶嘛？即係話，如果取完近電值嘅話，就變咗做23噶嘛。OK， 所以換言之，如果呢支筆佢掂到呢條界嘅話，我哋亦都會當佢23嘅。OK， 好啦，咁所以咧呢個符號咧，我哋就改一改啦，就係要細過等於啦。OK， 即係因為如果呢個 actual length 我哋計咗23啊，如果呢支筆真係22.5 cm 嘅話，我哋亦都會當佢係我調轉咗添。OK， 係啦，因為如果佢 actual length 係真係22.5 cm 嘅話，sorry 啊，寫錯咗。如果佢真係22.5 cm 嘅話，我哋亦都會當佢係23啊，所以我哋呢個嘅22.5嘅 cm， 我哋亦都要將佢包含在內啦，包含翻喺呢個 range 入邊啦。好 ，that's why 我哋咧呢度呢個符號有啲特別啦，就係細過或者等於 ，OK， 細過或者等於。好，咁而 upper limit 就唔一樣啦。upper limit 就係呢度嘛。如果呢支筆真係唔多唔少去到呢條界，啱啱好掂到呢條界嘅話，我哋就會當佢係24啦。因為我哋4捨5入嘅話，23.5嘅4捨5入就24啊嘛。OK， 咁就唔包含喺我哋嘅23呢個 range 入邊啦。所以
呢個 upper limit 咧，呢個符號咧就唔要個等於嘅，冇呢個等於嘅。OK， 就直接就會係呢個 upper limit 啦，大過呢個 actual length。OK， 得唔得？係啦，個 range 咧就係咁樣去計出嚟㗎啦。好，咁我查翻下面嗰啲嘢先。OK， 嗱，如果你頭先抄唔切嘅話，就撳翻去條片嘅前面度抄翻啦。OK， 好啦，咁咧啱啱咧就講完就係呢個即係呢一課嘅 error 嘅最基本你要知嘅嘢啦。OK， 咁陣間落嚟咧我就講少少深少少嘅relative error 同埋 percentage error 啦。OK。